Hỏi ta đây xin sang,我要第十節嘅。Chú Ratnasari, 我今年26歲，我離婚，我識照顧 BB 啱啱出世，我識照顧小朋友。我有一個女5歲，我識煮中國餸，好似田葉、田雞、泡凍、嘅炒蛋。得啦。係啦。唔該，多謝先生。OK，你喺香港做咗幾多年啊？咩啊？你喺香港做咗幾多年？我喺香港2年。OK，好。嗱，我問你啲問題嚇。你有冇 tattoo？ 你有冇 tattoo？ 冇啊。冇。OK，冇。OK，你有冇病要食藥？咩啊？你有冇病要食藥？食咗。係啦。有啊。嚇？冇啊。冇啊。OK，好。你使唔使戴眼鏡睇嘢？冇啊。唔使。好。好。你有幾高啊，姐姐？幾高？我幾個141個。141cm？係啊。哦。係啊。147係咪啊？147。哦，咁你有幾重啊？我幾重？kg。49 kg。49。好 OK， 好。你識唔識講英文 English？ 我唔識㗎。哦，識唔識講廣東話？係啊，我識廣東話。 OK， 好。好。你食唔食豬肉？我唔食豬肉，但係我識煮豬肉。OK， 好。你有冇食物敏感？有冇話食蝦啊、蟹啊會痕？會唔會？有啊。有冇食嘢咧會敏感啊、痕啊、allergy 啊？冇啊。冇。OK。好。你有冇借錢？出邊有冇借錢？冇啊。冇。OK，good， 好，thank you，搞掂啦。現成。